搵 SOHO 嘅发展商系咪大细超，定系减价咗一房两房冇变过？我哋睇下两房究竟系乜乜东东，居然唔减价？望梯点高？收翻过嚟。374尺嘅两房，厅同一房差唔多，厨房都系一样咁细个。一个 L 型嘅柜台，台面一定唔够用，唯有花心思善用每一寸空间。正常都是梳化电视网出去啦，我哋睇下呢度好窄身嘅一个长头，应该用嚟晾衫。然后浴室都 OK 嚟啦，不过我中意一房嘅浴室多啲，两房嘅浴室系窄咗嘅。第一间水房好细，望出去就成个旺角嘅市区景。呢度最长讲紧1.8米，然后阔就讲紧1.5米，即系正常一定打横瞓，个1.3米嗰啲小朋友嘅。咁睇完张床就加厚冇咗啦，所以你一定要向高发展。咁望出去视野阔嘅好高层，再推入嚟就主人房啦，佢留咗一个衣柜位啦，然后就一个好 wide 嘅 angle 嘅景观。一個露台仔啦，呢度上呢度擺張睡床，咁就一定單邊落床嘅。你喺香港，仲要喺旺角嘅市中心，你想兩邊落床，冇曬位啦，都係單邊落床，然後望出嚟成個波咧，哇！嗰邊就落後方掃過去，哇！成個視野都幾闊。嗱，呢邊望就算喺旺角，你想買高層少少，其實個視野都好開闊。咁當然低層嗰啲就一定有望。現時的兩房最平是951萬，為什麼兩房不減價呢？因為整個樓盤只有一處是兩房，剩下都是四間未賣，所以要減價都是減了這一房，因為還有很多一房未賣，整件事都是以商業考慮，利益掛帥。今天的節目就是這麼多，如果你覺得有用，記得點讚訂閱支持一下。我是 Louis， 我們下次一同看樓，拜拜。下面有啲舊樓啦，然後掃過去，好勁。